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灣區探訪日記，我係主持人 Messi， 我係主持人 Suri。今日咧，我哋嚟到珠海市中心嘅大商場啦。唔知街坊有冇一啲眼熟嘅感覺咧？係啦，呢個商場咧喺香洲區嘅吉大新香洲呢度啦。咁以前叫優特惠廣場嘅，依家改咗名叫萬象匯。萬象匯啦，央企接手咗。係啦。OK。咁萬象匯咧係好多城市都有嘅，喺深圳好多，麓湖關口啊、福田關口啊、南山好多萬象城、萬象世界啦。咁等於萬象匯所在嘅地方就係呢個城市嘅中心嘛。冇錯啦。咁呢度已經係好成熟㗎啦。係啦，包括我哋1樓、2樓、3樓啊，食嘢嘅火鍋店，乜嘢全國各地嘅美食都喺呢個商場都有㗎啦。而且負1樓有一個黑馬生鮮市場。OK。咁唔使去山姆嗰度人逼人㗎啦。好旺。係啦。好旺。呢度已經可以買到好多品質好唔錯嘅產品。佢唔單單有我哋嘅大超市啦，仲有我哋嘅酒店、寫字樓、辦公樓。因為有呢啲配套，令到我哋呢個非常之旺。啱啱我哋泊車，地下負3層都滿晒。係啦，我哋已經揾咗一輪車位先揾到啦。係啦。亦都係因為呢度地段好好，好旺市中心。今日我哋就同大家介紹呢個樓盤。好嘅樓盤就多啲介紹，多啲推廣啦。一定要呈現俾大家。係啦。萬象匯嘅公寓就喺樓上，撳個電梯就可以上去啦。總價80幾萬就可以上車啦。冇錯。精裝修應樓包埋房產證，你租金就2500到3000，你租俾酒店又得，你自己放租都可以。係啦。總之就40幾萬首期可以搞掂啦。係啦，咁睇你自己選擇啦。你中意自己買嚟住啦，或者係投資啦，都係 OK 嘅。因為大部分嘅樓盤咧，樓下冇咁成熟同埋咁大嘅配套嘅，係啦，所以呢個係非常大嘅優勢。包括你自己住喺呢樓下，衣食住行好方便啦。你唔需要車都冇問題嘅，係咪先？反而人哋咧需要揸車嚟到呢度消費，即係等於呢度係一個市中心嘅位置啦。咁買咗呢度，相當於享受呢度嘅所有配套嘅。係啊，呢種概念係唔一樣嘅。呢個 location 大家知啦，冇講性價比，就係好呢個位置呢個地段。係啊，咁廢話不多説啦，係我哋一探究竟。我哋依家喺萬象匯嘅示範單位啦，大家可以見到今次嘅單位真係細咗好多，因為今日我哋拍嘅係公寓項目嚟嘅。係啦，不過40幾平都唔算細嘅。係啦，一眼睇晒，但係我哋都要介紹翻個朝南向嘅戶型。係啦，當然佢雖然話細咧，但係佢都有好多個設計啦。咁首先第一，呢個位置可以打作為一個大床擺喺呢個位置，跟住呢度可以擺一個客廳啦，嗰啲餐台可以擺呢個位置。係啦。咁第二種方案咧，呢度可以中間隔咗一個屏風，隔開，咁兩邊有一個絲襪性，好好多。俾啲隱私自己。係啦。咁第三咧，你可以作為一個工作室都可以嘅。工作室係啊，夠㗎喎。即係你唔單單可以住，你仲可以辦公。係啦，因為我哋呢個產品係可以註冊公司嘅，可以喺呢度辦公，跟住樓下食嘢又方便，又可以住。係啦，成本比啲年青人創業都成本好低，係咪先？係啦，而且佢個樓底咧係夠高嘅，唔會壓抑嘅。係啦，咁有啲公寓產品咧，佢係樓底唔夠高，即係有時候顯示得即係我個人企起身我都覺得壓抑㗎。係啦，因為我哋拍過好多嘅公寓產品啦，佢依家有啲私人定製嘅工作室，譬如我哋電商直播間啦，或者係美甲店啦、服裝室啦、賣衫嘅，都係用於呢啲細單位。係啊，夠用。好，最關鍵咧，我哋嘅依家係下午嘅晏晝嘅4點鐘左右啦。係啦，所以見到佢係正南向，咁東係呢邊，西係呢邊，所以佢依家西斜係完全需要嘅，因為佢嗰個房間需要陽光，所以必須要OK，咁我哋樓下咧，呢2棟係我哋萬象匯嘅住宅，可以見到都已經收樓賣晒啦。咁當時開盤價都去到3萬幾一平方。係啦，3萬幾起啊。係啦，跟住樓下可以見到有負1層，地下1樓、2樓、3樓、4樓，好多嘅商場。有好多嘅食嘢，有火鍋，有烤肉，係啦，有咩中山翠玉玩嘛，有電影院，乜都有噶啦。係啊，即係你諗到嘅都有。包括中意飲茶嘅朋友都有，同埋飲奶茶嘅霸王雜姬。講阿嫲手作。阿嫲手作。係啦，喜茶。仲有
好多啊，好多，講唔清楚㗎啦。咁除咗呢個，你唔想喺商場呢度食嘢咧，你行條馬路過去嗰度一路都係一啲餐廳嚟嘅，好多嘢食，好多嘢飲。即係等於我哋呢個片區，大家一眼睇晒係一個舊城區，係咪先？係啦。即意味住呢度非常之成熟咯，配套完善到不能再完善㗎啦。咁通常啲舊區佢嘅價錢係非常之地道嘅，包括我哋嘅街市啊，就喺樓下嗰條街嘅距離就可以買到啦。咁右手邊呢一棟咧係我哋嘅寫字樓嚟嘅，所以右手邊呢棟，所以呢啲項目咧就係每一個城市呢啲叫綜合體。係啦，綜合體有住宅、有商場、有寫字樓、有我哋嘅4單位嘅公寓，有酒店喺呢度運營。係啦，所以呢啲產品咧喺市中心係非常之稀缺嘅。係啦，而且佢個景呢個真係要重點講。揀翻高層真係好靚仔啊！係啊，我哋依家係36樓，36樓啊，係36樓，係總層高係39，係咪？39樓係啦。佢竟然可以睇到海，呢個我真係我諗唔到。左手邊方向睇到少少海景，但係呢個山景已經好靚啦。係啦，總之佢就好開揚咯，因為呢度係舊區，咁附近嘅樓盤都係好多，大部分都係樓梯房，即係總層高升6樓嘅，或者係10幾20樓，冇咩遮擋㗎啦。所以呢個景觀係非常之好嘅。係啦，咁佢點解珠海好多都係低樓層嗰啲樓？點解咧？呢度係舊區，每一個城市都有。即係咪以為即係咪因為以前咧佢哋要睇到海，所以唔係咁高啊？係，所以令到依家新起嘅樓盤都係起高嘅，就可以望到海景啦。真係靚。最今日講翻價錢啦，80幾萬總價就可以買到呢一套精裝修應樓嘅單位啦。係啦。咁大家知道我哋係工業產品，所以首期又俾一半，就40幾萬就可以搞掂啦。冇錯。咁40幾萬可以搞掂，可能大家講冇性價比，80幾萬咁細間喺內地，係冇錯。呢個講真性價比唔高，但係佢地段冇得講。睇配套㗎啦，都係。係，我哋樓下 location 非常之方便你樓下商場食嘢、行街啊，最旺嘅地方，即係人哋都有個揸車嚟到呢度去消費。你即係譬如你度假養老都好啦，你買到呢套單位，你住喺呢度，你唔需要車。你只需要落樓下就去享受呢個配套。係啦，如果你想去散下步咧，你都可以搭公交去到嗰個日月貝嗰度都唔遠嘅，好近。所以呢度唔係以性價比為主嘅，係以完美為主嘅。係啦，而且投資嚟講咧係一個唔錯嘅投資產品。因為佢呢度仲有酒店套款嘅。係啦。月收咗2500到3000蚊，唔使軟裝費，唔使俾幾萬蚊俾酒店。酒店依家就運營緊啊，咁包括我哋呢間單位都係因為發展商同酒店傾咗，留翻一間俾我哋做一個樣板間示範單位。咁正常都係俾酒店運營緊啦。你嘅意思係話已經有好多酒店，即係唔係酒店已經有攞咗好多房嚟做酒店嘅咧？係啦，就係呢一間空住嘅。吉住嘅。係啊，如果有家私間定酒店。依家都運營緊啦，我哋睇樓都有問邊間房冇客人住先可以去睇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介紹翻呢啲嘢啦。係啦，其實呢啲櫃啊，佢比較用心啦，佢呢啲櫃唔係俾一啲薄熱熱嘅櫃俾你嘅。係啦，佢質量好好。即係我哋依家睇到嘅呢個房間就係發展商再開始嘅交付標準啦。係啦，咁所見即所得啦。開放式嘅廚房啦，包括我哋嘅。呢個係擺電磁爐嘅位置啦，而且呢個係自廚嚟嘅喎。優達自廚。點為自廚咧？我哋講解一下啦。咁你煮飯嘅時候，你梗係先要開火㗎啦。開火嘅同時，佢個抽油煙機都會同時開埋嘅。即係我以為嘅自廚咧係好智能嘅，佢主動幫你煮餸嘅。哦，你講嗰啲係機器人啦。OK， 咁呢個點解叫優達自廚咧？因為首先呢個樓盤最開始係正方嘅優特惠嘅，咁依家就萬象，咁就央企啦、華潤收購咗，依家叫萬象匯啦。咁萬象匯喺深圳都有好多嘅，非常多喺全國都有好多嘅萬象世界、萬象匯啦。因為佢有萬象匯呢個
嘅商場咧係非常之運營得非常成熟嘅。係啦，而且我唔使擔心，佢已經係現樓㗎啦。係啦，即買之辦證啦，係咪先？係啦。跟住我哋樓下仲有一個學馬三鮮鴨。學馬三。學馬。哦，盒馬。係盒馬，係啦。係啦。盒馬新鮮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OK。好，因為好方便嘅。咁入嚟咧，呢個係我哋嘅洗手間啊，可以見到成個空間咁都可以嘅。好，佢呢度都做到一個定制嘅櫃。哦，呢度係專門擺熱水器嘅位置，預留咗呢個位置。佢都係隱藏嘅。係啦，各方面都可以嘅，空間都夠。所以因為佢地段好，無論你係自己住，或者你係租俾人哋長租，或者係交俾酒店，呢個地段唔使擔心。係啦。呢度係中心嚟嘅，人哋要過嚟呢度消費，係啦，你唔需要去其他地方，呢度樓下就可以消費啦。係啦，如果大家唔想俾酒店託管咧，你可以自己租俾人哋，係或者交俾我哋。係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因為我哋大家知，我哋好多渠道去幫大家去處理呢個問題。即係好有能力啦，你係啊 ，OK， 哇好，今日真係濕到好，非常之涼爽啊！係啊，呢個係公共區域啦，可以見到。包括我哋呢度都有一間去做啲工作室嘅，可以見到。係啦。同埋呢個好非常之少見，因為通常嚟講咧，公寓咧佢就細邊開嘅，就中間就冇鏡睇嘅。係。佢中間作為一個中空嘅位置咧，令到更加通風、更加採光更好。通風好啊，採光好啊，大家過嚟呢度門口啊都舒服好多。係啦，乾爽啊嘛。乾爽好多啊嚇！咁我哋好似呢間咧都係我哋嘅。呢間都係做啲設計嘅，係啦，工作室啦一個，係工作室啦，設計啦，所以就啱啱我同大家解釋翻嘅，佢唔單單可以住，唔單單可以出租，仲可以俾啲年青人可以創業，做啲工作室，係咪先？真係有嘅。係啦，而且嗱呢度你都要講解一下，係啦，呢度都係。即係佢以前我睇嘅啲公寓產品咧，佢唔會話即係唔會係咁光猛嘅光線，係啦。但係佢整咗呢度又整咗一個中空嘅設計，呢度又整咗一個窗俾你採光通風，我覺得好好。係啦，包括右手邊就係我哋嘅公共電梯嘅位置啦，可以見到呢度好多嘅綠玻璃，唔止添，仲有旁邊仲有嘅。仲有㗎，所以總之佢每一層都有阿姨去搞衞生嘅，所以總之佢唔係一個好低級嘅，好 low 嘅一個大廈，係啊，佢係一個非常之有專業、有實力嘅公司運營呢個商場嘅大公司運營。大家可以睇到呢啲都感受到啦，佢係比較保持一個乾淨嘅狀態去迎接大家嘅，係啦，即係比較貼心咯，比較即係俾心機去管理呢一棟大廈咯。係啦，簡單講，我哋單價可能真係去到萬幾一平方，咁你40幾方總價80幾萬，喺呢個市場咧，其實咧可能大家以為公寓去到80幾萬價錢好高，但係喺呢個地段，珠海市中心精裝修營老教父之買之辦仔，你冇任何風險，係啦，樓下嘅商場呢個大家都望得到嘅，係咪先？啱啱我哋一開始拍視頻，大家見到好多商家，乜都有，都係嗰句話，睇地段，睇配套，係呢個就性價比唔講性價比就係好，乜都好，交通好。戶型好，依家價錢都好，係啦，即係希望邊位街坊同我買呢層樓，我嚟租翻佢。係啊，所以大家買喺呢度做係好，係啊，功能性好多，住又得，租又得，或者工作室都可以嘅。係啊，吃喝玩樂一應俱全咯。當然呢個商場咧真係開咗噶啦，因為點解咧？我驚大家以為我哋拍視頻東一拍西一拍，所以都要 WhatsApp 我哋、微信我哋、打電話俾我哋。約我哋實景睇樓先，係啦，大家感受一下呢度嘅氛圍。係啦，好啦，我哋今期節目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